咁啊好多一啲嘅朋友咧都會問，喂咁抗衰老啊，同 NMN 嗰啲有咩分別啊？有冇人有食緊 NMN 㗎？係啊，都有嘅喎。OK， 嗱咁咧同大家去睇一睇下呢樣嘢。咁 NMN 係啲咩嚟嘅咧？佢一個叫 NAD Plus 嘅一個嘅 supplement。咁佢咧透過增加呢一個嘅 NAD Plus 嘅一個嘅嘅一個叫做pathway 啦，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咧就係增加一啲嘅活力。其實佢主要嘅功效咧都係喺個線粒體嗰度去提升嘅。佢主要針對咧係線粒體嘅嘢啦，係咪？咁睇落去好似都 OK 咁樣嘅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一嚿嘢佢最大嘅問題係啲咩嘢咧？嗱，都唔係 exactly 叫問題嘅，只不過咧就係 NMN 咧都真係比較新少少。咁咧，我上去我哋即係 search 呢啲咁樣嘅科研報告嘅地方嗰度去睇一睇啦。原來咧呢個嘅 NMN 咧佢有大概1782篇嘅一啲嘅研究報告係同佢有關嘅。大家覺得1000幾篇多唔多啊？都多係咪啊？好啦，但係咧，我想同大家去做一個比較。我哋求其攞一隻頭先講嘅紅皮素去問一問下佢係啲咩嚟嘅，佢有3萬幾篇，係啦。原來咧喺科研界裏面咧，1000零篇真係少得好可憐。OK， 咁1000零篇點解我哋話叫佢少咧？因為我哋唔係淨係研究佢嘅功效嘅，我哋要研究佢喺唔同 model 裏面會發生咩事啦，研究佢裏面同邊啲分子機制係有相關作用啦，研究佢嘅 clinical 嘅效果係點啦，最重要係研究佢嘅藥性。OK。中草本藥點解有一樣嘢咁好咧？就因為佢源遠流長啦，已經幾千年嘅歷史，大家一路都用緊，其實都係食物嚟啫嘛。即係基本上佢個安全性咧非常之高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講一啲咁新嘅東西 ，NMN 講緊咁新，得個1000零篇嘅報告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可能對於嗰個背後嘅藥理啦、嗰個藥性啦，或者甚至乎有一啲潛在嘅毒性咧，係冇辦法可以好完整咁樣可以全部呈現到出嚟嗱。都唔需要擔心，如果大家在係食緊嘅話，因為點解咧？so far 啦嚇，咁暫時咧，我哋呢1000零篇嘅報告裏面咧，我哋就暫時睇唔到佢有好嚴重嘅、好絕對嘅一個好嚴重嘅藥性嘅，即係睇唔到佢一個好絕對、好嚴重嘅一個毒性喺呢一度。咁我咧，當我去 search 下呢個 NMN 嘅一啲嘅副作用嘅時候咧，有63篇嘅報告，就即刻好似少少啦，係嘛？咁即係其實咧，大家做咗嘅研究，嗰一篇報告佢話係冇啫。唔知道會唔會第二個係有嘅喎？咁然後再嚟啦，原來咧我哋發現咧 FDA 啦，咁呢個即係食品及藥物管理局咧，原來已經將 NMN 咧就係撇除咗喺 dietary supplement 呢個嘅行列裡面啦。個原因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可能有一定程度嘅毒性，可能有一定程度嘅藥性。原來咧就唔想佢咁倉促去推出市場。嗱，都係嗰句。眼前呢刻咧，我睇到嘅報告咧，其實只係得1、2篇咧，係講佢有機會潛在可能喺某啲好特別嘅人群裏面咧，會產生一啲嘅癌症嘅風險啊！嗱，譬如呢一度咧會見得到咧，呢個 NMN supplement 咧就係可以咧增加呢個炎症嘅風險，而呢個炎症嘅情況咧係會同我哋一啲叫做 tumorigenesis 咁呢個咧 tumorigenesis 咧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去產生我哋嘅癌細胞嚇。咁呢一個咧係可能有少少關係嘅啫。咁呢一度咧同一篇報告嚟嘅，係裡面咧亦都講到咧 NAD Plus 嘅 metabolism 咧，我哋如果去增加人為去增加佢咧，有機會產生一定程度嘅癌症風險咁解嘅啫。咁但係佢呢一啲咧都係一啲比較極端少少嘅案例嚟嘅，大體上可能或者都係安全嘅。係啦，不過咧就如果你講到話想安心嘅話咧，安心同安全兩個層面啊嘛，係咪？想安心嘅話，即係我哋都唔想食。如果 NMN 個皮質醇係咁飆高噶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咧就可能都建議食翻咧就中草本嘢係會更好。